星期一開咪。陪你返工放工。歡迎大家收聽星期一開咪，我係 Michael。咁咧，我想問下咧，大家啦，即係你可能你都係有個角色吓，即係喺公司又好，喺唔同嘅群體裏邊咧，可能你都有曾經或者而家都擔當住一個領導者吓。咁啊，或者咧你可能係一個管理者啦。其實兩者冇分別嘅咧，咁啊，如果作為一個領導者咧，其實點樣可以成為一個真正嘅領導到你嘅同你一齊共事嘅人去支持你嘅一啲嘅諗法。嗱，咁今日咧，我想講下咧，即係如果成為一個領導者咧，原來都有好多嘅條件嘅。咁啊，但係首先要明白咩叫做領導啦，亦都同個管理呢個兩個字咧有咩唔同啦。有一位嘅著名管理學大師啦，亦都係我非常欣賞嘅大師啦。咁就係彼得杜拉克啦 ，Peter Drucker。咁佢亦都定義咗領導同管理嗰個嘅意思嘅。咁啊，領導咧，佢就話就係要做正確的事。咁啊，呢個意思係咩嘢咧？例如咧就係決定做呢件事究竟點解要做，而呢件事係有啲咩意義或者有啲咩價值，佢能夠帶俾人或者一個社會有啲乜嘢嘅正面嘅影響。咁呢個咧就係講緊領導者有一個咁樣嘅體見。咁而管理咧係講緊乜嘢咧？管理就係如果我哋要達至領導者佢想要做嘅目標，咁當然成個過程原來係要牽涉好多唔同嘅資源，包括人力資源啦、可能錢啊、工具啊等等。咁呢啲資源點樣運用、點樣分配、點樣安排、揾咩人去做咩事？咁呢個同埋當要做嘅過程裏邊，有冇一啲嘅指標，有冇一啲嘅標準？幾時做完？咁係好需要有一啲嘅專業人士咧嚟到去做監督，嚟到去即係同大家唔同嘅人一齊去工作。咁呢個咧就係叫管理啦。當然佢就要確保整個過程都唔會有做漏做錯，或者甚至因為咁又要翻做，咁資源就會即係消耗啦。咁呢個管理就係嗰個意思啦。一個成功嘅領導者咧，我覺得必須要具備好多種嘅特質嘅。咁而特別咧，包括咗佢必須要有遠見啦，要有使命感因為使命先可以讓佢繼續堅持。咁亦都要有講故事嘅能力，因為故事原來可以感動人同埋推動人。我相信你都有咁樣嘅經歷，可能你都好中意聽人講故事，係咪？故事咧係令人可以好多嘅思考，好多嘅想象。我自己都覺得好似我自己都有教書嘅過程裏邊咧，當我哋講到一啲嘅例子啦，講到一啲嘅案例咧，我發覺啲同學仔就係特別係中意聽噶嘛，係咪？好啦，咁所以我自己都好中意聽故事，所以我哋點樣去講故事好緊要，係嘛？好啦，等陣我會再講多少少啦。咁當然仲有呢個領導者仲要必須有勇氣，夠膽嘗試啦，有冒險精神，同埋咧唔怕失敗嗰種意志啊！好啦，咁真係講下咩個故事啦。就因為呢個故事咧，就令我諗起一個廣告。咁呢個廣告咧，可能大家都有用過、食過佢嘅產品啦。咁就係 Extra 香口膠。咁而家你都可能見到 Extra 一啲薄荷糖啦。咁曾幾何時咧，Extra 呢個香口膠咧嘅業績咧就向下滑啦。咁公司咧就開始要諗啦，有啲咩策略去面對啦。咁亦都揾咗一間廣告公司嘅專家同佢哋一齊去諗啦。咁於是乎佢哋做咗一個嘅廣告。呢個廣告得意嘅，整個廣告裏邊咧，從來都冇 extra 有人講呢個字嘅，即係冇人講 extra 呢個字。但係咧喺個畫面裏邊咧，時不時都會見到男女主角咧就會出現咗 extra 香口膠呢個產品。OK， 好啦，咁呢個故事係講啲乜嘢嘅咧？咁就係講緊男女主角喺大學認識啦，就拍拖啦。咁佢哋咧就喺成個廣告裏邊咧，就係描述或者敘述緊佢哋拍拖嘅點滴。咁包括由佢哋一開始認識啦、拍拖啦，好多嘅開心唔開心啦，
鬧交啦等等，以至到最後咧係因為大家畢業啦，而各自都有自己嘅志向，咁啊於是乎咧就分隔唔同嘅即係兩地啦，喺唔同嘅城市嗰度咧就工作，咁因為咁亦都少聯絡咗啦。咁到有一次咧，女主角咧就喺去工作地方下個城市咧就去睇一個畫展，而喺個畫展裏邊咧就睇到有10幾幅嘅畫喎。咁呢10幾幅畫咧個框框係一模一樣嘅，但係咧裏邊咧係一張細細地嘅一張紙，就喺個上面咧就好似素描咁畫咗一啲嘅圖畫。而呢張紙咧我一睇咧，原來咧佢係乜嘢咧？就係香口膠嗰個裏邊嗰張石紙嘅。咁佢另一邊咧就可以畫嘢嘅。咁佢呢個作家咧就係將呢啲嘅圖畫咧畫咗喺上邊，咁就一個嘅畫框就一幅咁樣。咁如此類推咁樣排列咗去啦。咁女主角就喺度睇咯，喺度睇每一幅嘅時候咧，讓佢就勾起翻佢同佢男朋友當年佢哋拍拖嘅嗰啲嘅景象啊。佢喺度睇越覺越好相似，一模一樣。咁我相信呢啲畫咧，如果睇當其時一啲嘅觀眾去睇嘅時候咧，都可能都有好多嘅相似嘅嘢啦。咁去到睇到最後一幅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幅咧就係睇到男主角向女主角咧去求婚。咁但係喺女主角嘅腦海裏邊係冇呢一個畫像嘅。咁當然佢就會好多個想象啦，即係或者如果大家仲喺埋一齊，可能佢已經向我求婚啦。咁既然嗰幅畫係擺咗喺度啦，咁佢就睇完，咁唯有冇乜嘢嘅，咁佢就轉身準備走啦。當佢一轉身走嘅時候咧，就結果眼前就見到佢嗰位男朋友係向佢即係當其時跪下啦，就向佢求婚。哇！嗰一幕實在令佢非常嘅感動，我相信任何人睇到呢一幕都非常嘅感動。好啦，咁呢個廣告咧，即係用咗70秒，咁就將呢個成個過程咧就記錄咗喺嗰度啦。好啦，咁就因為呢個故事咧，Extra 香口膠咧就再次爆紅啦，業績咧就一路再上升啦。咁由此可見啊，原來講故事咧真係可以有帶有一種好強嘅推動力同埋感染力噶。所以我喺度諗作為一個嘅領導者，如果你要去領導你一啲嘅人，或者係說服人去同你一齊去共事邁向你嗰個嘅遠見即係你個目標，咁其實真係點樣去說服人呢？其實原來故事就係可以感動人嘅。咁或者咧，我哋都需要學下嘅，即係究竟點樣去學得講得動聽啦，又或者將一啲好悶嘅嘢又點可以講到即係人哋吸引到人啦？譬如我都遇過咧，就有啲特別要講數據嗰啲係咪？你就咁講數據真係好鬼悶噶嘛，係咪？咁但係如果個數據同我哋嘅生活借助一啲人哋可能電影，可能借助我哋日常生活所見到嘅嘢咧，其實都可以將佢結合咧嚟到去引起共鳴嘅。咁所以故事原來係咁有用，而我哋係需要去學下點樣去講故事。希望今日嗰個內容都可以俾到你一啲嘅想象啦，或者引發你咧可以去諗一諗，點樣去學講故事，成為一個能夠說故事魅力嘅人。好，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咯，下次再同你傾過啊，拜拜。